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O2 Racing。咁喺上一個賽日咧，就推介咗兩隻馬啦，至高深德同埋隻魅力寶區。咁兩隻馬都入咗位嘅，咁而且佢嘅位置都幾好分。咁希望幫到大家贏錢啦。咁另外嚟緊禮拜日嘅賽事咧，我會出三條片嘅。咁分別會有兩場嘅心水同埋一條片咧，係會講嗰三場 Group Two 嘅賽事嘅。咁就大家拭目以待啦。喺節目開始之前咧，就想大家俾翻個 like 啦，同埋訂閱我嘅 channel。咁同埋，如果上次有跟我買嘅朋友而贏錢嘅咧，咁不妨喺留言底下就同我講啦。咁事不宜遲，而家我哋節目開始啦。咁星期日賽事啦，將會喺11月23號舉行啊。採用個跑道係 B+2跑道。咁我會想講一講頭場先嘅。咁我通常就唔係好中意賭頭場，因為頭場係用嚟做一個場地偏差嘅參考。咁不過我見到有一隻馬咧就特別突出啦，咁所以就唔等啦。咁呢一場就買少少去試一試水溫先。好，我哋望一望步速方面先啦。放嘅馬咧係有嘅，2號合夥飛馳呢隻應該係子彈快馬嚟嘅。咁另外跟前嘅馬咧應該會係隻1號嘅顯勝高升啦，跟住亨企啊、加州勇勝啊，甚至乎係馬寶寶同埋明亮光輝呢兩隻馬咧，都會擺喺啲比較前啲嘅位置嘅。咁所以步速方面就唔怕會特別慢嘅，而且換咗冬草咧，好似呢排係有得追嘅，咁所以會揀翻啲中字型後上馬，會安心少少。咁我個心水就係13號嘅高錦。咁呢隻高錦你見到其實呢一場馬咧好多啲側身馬嘅，而最多作戰經驗嘅咧就係呢隻高錦啦。咁而且呢隻高錦咧係咩123磅，係喺全場第二輕嘅磅位嚟嘅。咁所以呢兩個條件都非常之有利啦，喺啲咁混亂嘅場合。咁同埋講一講配備方面咧，今次咧就換翻個贏馬嘅配備啊。咁啊，除翻個眼罩重戴羊毛面箍。咁其實賽績方面咧都冇乜特別好睇嘅，認為。咁007呢場咧就好似黏地咁，同埋呢一日咧係好離外邊冚嘅，咁隻高錦就賺咗贏咗隻海船王者。咁其實都唔知隻海船王者喺呢個階段係乜嘢質素嘅馬嚟嘅，咁所以呢場嘅質素咧就有待驗證啦。咁反而咧我就會想睇呢一場024嘅，佢跑第四。咁我覺得呢隻高錦咧，佢跟得有少少前呢一場，因為黃衫入邊嗰隻，咁佢出閘唔係特別快啦，咁而家 pick up 翻，咁佢呢場潘頓跑嘅，咁沿途咧就跟咗個快步速，咁入到直路方面咧，你見到佢有少少擠擠咗咗，唔係好攞到平衡嘅。嗱，呢度就俾隻出邊隻入邊隻新力嬌咁樣拱咗一拱啦，咁跟住重新 pick up 過，先至可以爆翻上嚟。咁跑咗第四，我認為呢一鋪個水嗰個作戰狀態都唔錯嘅。咁而我認為呢隻馬應該係要走外碟會好啲嘅。咁佢始終都係一隻衝程比較長啲嘅馬嚟嘅，咁唔係一隻爆發力特別強嘅馬啦。咁所以一俾人阻一阻咧，咁就再 pick up 翻佢嗰個速度咧，咁就會比較困難少少。咁所以咧呢隻馬唔好諗啦，排咗個6檔，希望可以守到2碟，入到直路掉出去衝一段，咁睇下佢衝到有幾近啊！咁同埋最重要嘅就係嗰個操練。咁我想講咧，就係黎超星唔係好常擺佢啲比較有質素嘅馬咧去從化。咁不過呢隻高錦咧就唔同啊。咁喺10月29號又翻咗從化，咁喺11月18號2日之前咧先翻嚟香港。咁我哋睇一睇黎超星啲馬有咩馬係翻從化特別好。金創福威係其中一隻，
佢喺從化度操練，跟住一翻到嚟香港就即刻贏咗啦。另外隻武林至尊都係一隻從化兵啦，咁佢琴日就跑咗場跑馬地1650啊，咁田泰安發揮就麻麻地，跑咗個第四，其實應該有三甲機會嘅。咁我認為翻從化對於隻馬嚟講係正面嘅。咁希望隻馬可以喺從化嗰度吸下啲新鮮感啦。希望翻到嚟沙田咧換翻下配備，咁成隻馬會 fresh 啲，會跑得好少少啊。咁另外配咗楊明倫啦，咁楊明倫黎超星呢個組合都應該係一定唔會係熱門嚟嘅。咁可能呢隻馬會係第三、第四熱門咁樣。咁希望有翻少少分頭啊，咁就用嚟做位置 Q 膽都唔錯嘅。好，咁所以咧馬膽方面就揀咗隻13號嘅高感。另外啲馬方面咧，我主要淨係想講兩隻嘅啫，就係隻加州勇勝。咁加州勇勝跑翻沙田，我會中意啲嘅。咁而且佢換咗騎師啦，今次係蔡明紹。咁希望咧蔡明紹佢個閘商會好少少，可以頂翻隻馬喺前啲嘅位置啊。咁就唔好好似上次咁樣咧，就留得太後，咁啊好難跑。咁另外隻明亮光輝啦。即係馬就我覺得有少少似中城名區咁樣，呢隻馬應該會係熱門嚟嘅，咁而且佢係初跑，咁所以就唔係好值得大家用嚟做重心嘅。咁不過佢啲閘咧都算係試得幾好，咁唯獨是一樣嘢挑剔嘅就係佢冇乜試過追下馬咁樣，最多都係追一兩隻咁樣，跑法比較單一啲，咁所以呢隻馬有啲睇唔透嘅。仲有一隻馬就係後備一嘅勇者為王，咁呢隻馬應該係潘頓跑嘅。呢隻馬如果後備補出咧都幾強下，咁我嘅重心會係隻13號嘅高感，咁主要配腳係5號嘅加州勇勝啦，同埋隻11號嘅明亮光輝。咁呢條片就嚟到呢度為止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